如果你屋企望見又係唔好風水，我聽講係有好多唔同嘅煞，布啲尖角啊、天橋橫劈啊，我聽講仲有個煞叫做天斬煞，好似把刀咁樣劈落嚟，咁就唔好啦。呢啲煞氣陰氣特別重啲有冇得化解咧？攞啲嘢擋下、拜一下，或者關窗簾扮睇唔到？咁啊唔得。哦，點揀啲靚房？2025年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財源廣進，心想事成。大家記得關注翻我呢個頻道啊，因為事關會有一個新春特備嘅節目嘅。祝大家新年行大運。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啊！好，一號。我最近睇啱一套房，哇！你睇下呢個價錢，劈到嚇死人啊！話呢個地段呢個價錢，有諗過係蒙宅嚟㗎。嚇會唔會風水有問題啊？買房、租房都有好多講究㗎。不如今期我哋等下師傅帶我哋點樣先揀啲靚房，避開啲空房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咁啊最緊要我哋注意咧啲風水呢話咧，要望出嚟個廳個窗出邊咧個巒頭啊，風水單位入邊咧都係其次，出邊巒頭咧最重要。即係我哋睇到出邊啲外物啊，係啲咩形狀啊，都係出邊嘅風水會影響入邊單位入邊。我聽講係有好多唔同嘅煞位，係啊，好多都唔同晒。譬如你個窗望到出邊嘅大廈，有好多尖角，一排一排一排尖角，好似把刀咁樣劈落嚟，咁又唔好啦，呢啲煞氣嘅。即係個角啱好對住你嘅窗。係啊，有啲大廈個設計咧外形咧，佢啲露台啊，或者啲窗啊，都有啲尖角嘅性質嘅。平埋望去，你唔覺係尖角，但係你打斜望埋佢咧，佢啲大廈嗰啲窗啊，或者露台啊，都好多尖角，啄下咧，劈落嚟咁嗰種感覺咧，唔好風水。哇！咁師傅講到第一種啦，咁仲有冇其他？等我哋避一避下。係啊，如果你屋企望見醫院後邊背後咧，又係唔好風水嘅。醫院嘅背後，因為一般嚟講，醫院咧嗰個屍體咧出入咧都係喺後邊出入嘅。哦，如果住喺醫院咧，已經唔係咁好噶啦。係再你個露台見到個醫院後邊背後咧，咁就會陰氣特別重啲嘅。咁前面冇所謂㗎，正面會冇啲啊？啊，正面都唔係咁好啦，即係最差近醫院都唔好。啊，近又唔好，望住又唔好，咁啊變最好遠離多啲最好啦。喂，師傅，我見到我呢套咧出邊睇出去有個天橋喎。哦，天橋啦，咁啊係啦。如果天橋咧睇到個視覺啦，係如果你個視覺上天橋同你個窗口咧平排的話咧，咁好似把刀咁啊打橫咁樣，又係唔好啦。哇！又斬你斬過去，係啊，哦斬過。咁若然你話哦，咁啊要俯視嘅，咁啊你望喺個窗啊俯視先見到的話咧，咁冇乜問題嘅。哦，呢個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咧有時留意有啲人住啲低層嘅，可能住一樓、二樓，個天橋喺上邊喎。咁啊壓住咁好似橫梁壓頂的話咧，又係唔得嘅。又係唔得。哇咁我聽講仲有個煞叫做天斬煞，聽個名都好霸氣係啊聽喎。喂咩嚟㗎咩嚟㗎？天斬煞就係你個窗望出去兩棟大廈，而兩個大廈咧比較上逼夾啲嘅。如果逼夾嗰咧有條罅仔係可以望到出去嘅，咁嗰條罅咧稱之為天斬煞。因為事關咧，如果啲風咧經過呢兩棟大廈咧逼埋過嚟吹埋去你屋企的話咧，嗰啲風嘅氣勢啊同埋嗰啲力度咧特別強啲嘅，對啲家宅運程咧都會有壞嘅影響嘅。有冇得化解咧？係咪攞啲嘢擋下會有啲化一下啊？或者關窗簾扮睇唔到？咁啊唔得，始終咧我哋都要俾啲陽氣入嚟嘅，即係俾啲太陽陽光啦照翻入嚟咧，咁啊將等間屋咧多啲光猛啲，比較運氣好啲嘅。咁我哋可以將啲煞出邊嘅外聯嘅煞氣咧，擺啲風水物咧擋去，化解出邊嘅煞氣就最好噶啦。如果一般嚟講咧，好似出邊天橋啊，甚至乎天斬煞咧，喺個屋企個窗台裏邊咧擺對麒麟，麒麟咧就可以擋到出邊嘅煞氣噶啦。哦，即係麒麟仲猛過佢嗰啲煞就又唔係啊。哦。咁師傅頭先講啦，我哋驚驚青青。係啊咁我哋講，有啲觀眾我哋未揀未租啊嘛，係點揀啲靚房咧？揾風水師傅自己去睇下，又入屋嗰陣時睇下嗰間屋個感覺舒唔舒服先。呢個係第一個感覺。第一個感覺你都舒服啦，咁啊好直接行出個窗台裏邊，窗台又好，露台又好，出邊個環境咧係寬闊嘅，冇乜遮擋嘅外物嘅的話咧，咁有第二個條件都係比較好嘅。好，第三個條件就係話有冇啲尖角啊、天橋橫劈啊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如果都冇啦，咁為之係一個好嘅風水屋咯。
俾我睇有啲富豪喎，住喺啲半山豪宅嗰度，係咪佢哋都有啲山上啊都好㗎？啲農民係咪？係啊，有冇講法咁呢？有嘅，始終喺農民嗰度又會優勝啲啦，又會特別好啲啦。第二樣嘢佢住山上邊，咁啊個露台或者係前花園已經係望海啦，嚇咁啊背後係山啦，咁啊背山面海係特別好啲咯。咁我哋喺城市嘅話冇山，咁我哋點樣揾個靠山咧？睇下啦，有啲城市咧都會有啲細嘅山嘅，細嘅山前邊，而你住嘅位置咧係背後係有山的話都有用啦。第二樣嘢，如果你嗰棟大廈裏邊咧後邊冇山，有其他大廈都係喺你後邊的話咧，都係嗰個背靠有靠山都可以一樣嘅。咁我哋就嚟到2025年啦，好多人講買房係咪都要結合呢個地運去睇下買邊個方向嘅房好？係啊，由2024年去到2043年呢20年咧行九運啊嘛，所以我哋會揀翻啲九運嘅地方會特別旺啲。何為九運嘅房咧？揾啲南見山北見凌晨水，咁就為之好揾咯。凌晨水係咩啊？嚇，即係其實你個屋企望見出邊向北嘅，向北再加上有水的話咧，咁就為之好噶啦。游泳池得唔得？係啊，你又啱啦。如果有泳池啦，係啦，又或者有個魚塘啦，魚塘都得。啊，又或者一個車路啦，車路都計。流動性車路都當水睇。哦，啲識喐嘅車就當係有水行係啊，係啊，因為流動性啊嘛，咁啊當水。但係我又諗喎，如果係啲車太多，會唔會嘈咧？啊，睇啦個遠近啊嘛，因為事關風水嚟講，遠近各不同嘅。咁啊遠啲咧，見到啲車行得好快嘅，係 OK 冇問題。如果太近而啲車行得好快咧，又係煞氣一種嚟嘅。都係煞氣。係啊，你唔好講煞氣啦，佢行得咁近，你噪音都好難頂就㗎。係正煞咯。哦，所以如果隔離有鐵路啊，仲唔好到成日有啊，咁啊，所以如果鐵路的話咧，好近你又嗰個水平線一樣的話咧，咁呢度係升煞，同埋加上呢個煞氣嘅橫劈嘅煞氣嘅。咁師傅，我哋而家解決咗出邊啦，咁我哋睇翻屋企入邊呢啲房間嘅呢啲佈局有冇講法咧？如果房間入邊咧睇翻九宮飛星啦，啊，如果一啲唔好嘅飛星落咗啲洗手間啊、廚房啊，咁啊比較好啲咯。主人房、睡房、臥房呢啲全部入咗啲吉星比較最好嘅。但係呢個九宮飛星係會飛會換噶嘛，佢總有一年會有唔好嘅星飛入個臥室，咁點算咧？每一年嘅空星入咗自己個臥房咧的話咧，咁咪會用風水化解咯。咁其實同各位觀眾講，都要多啲睇我哋啲節目啊！我哋師傅每年都會俾大家啲開運 tips，係啦，啲家居點樣去調整㗎。我哋講緊2025年啦，咁如果咁唔好彩，呢個唔好嘅星飛咗入臥室，咁應該點簡單化解？係睇下咩空星啦。如果係病星嘅五黃病星嘅入咗主人房啦，咁啊如果可以都話用銅葫蘆去化解咯。如果破軍生七赤係代表破財啦，咁啊可以用白玉串去化解佢啦。咁有冇講擺喺邊啊？誒，梗係擺喺床頭啦。師傅，我再抬下槓啦，咁啊反推一下，如果廁所啊、廚房入咗粒吉星點算咧？如果廁所入咗桃花星的話咧，咁代表你嗰年咧爛桃花咯。臭桃花，係啊，你我識倒推下，即係如果係入咗啲財星，就係臭錢啊！容易破財咯， Okay. 因為廁所咧係沖水走噶嘛，咁哦咧財星會沖走嘅性質咯。廁所入咗呢個財星，而有個廁所又漏水的話，記緊要快啲要整翻個漏水啊！哦小為財啊嘛。其實我諗到個仲衰嘅，如果嗰個財星入咗廚房就燒鬼咗啲錢。咁啊唔會，廚房咧都係揾食嘅。哦，可以揾食嘅，啱㗎。好彩好彩係。 OK，今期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跟師傅學到好多嘢喎。如果大家有更加複雜嘅風水問題啦，最好都係直接去加我哋嘅 WhatsApp，係聯繫我哋嘅助理，把你詳細嘅問題去話俾師傅知，等師傅去專業嘅為你去化解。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，記得 follow 啊！等我哋再同師傅幫大家一齊改善運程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